哇，醬到，加少少。兩隻，好，稱呢兩隻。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清蒸蘭花蟹。有好多人咧拎嚟薑葱炒蟹啦咁樣嚇。咁呢啲咁靚嘅蘭花蟹咧，最好咧就係清蒸㗎啦，又簡單又鮮味又好食嚇。咁啊配料薑葱蒜。咁啊紅椒啊呢啲啊配下色咁樣啦嚇。如果你食得辣嘅，就放一隻呢個小米椒落去。咁唔食得辣嘅咧，就放呢啲大啲嘅，即係呢啲啦嚇。咁大隻嘅紅椒佢唔辣嘅。而家咁試佢咧係有微微地辣嘅啫。咁一熟咗之後咧，你唔要啲籽啊，佢唔辣嘅，係爽甜嘅呢啲椒都嚇。兩隻剛啱好600克，仲係套緊泡嘅，好生猛啊！咁呢嚟清蒸就最好噶啦。嗱，咁仲有配少少粉絲墊下底咁樣啦。粉絲唔好咁多喎嚇，因為你粉絲多咧，索晒啲蟹汁咧，咁乾真真咁就冇咁好啦。所以咧少少好啦，粉絲嚇。粉絲就唔使太長嚇，我哋剪一剪佢。你要落粉絲嘅咧，你一定要提前早啲浸透佢，因為蒸蟹係好快熟嘅。咁你粉絲咧，你蒸佢要透先得噶嘛，咁佢先好食噶嘛，係咪？所以你一定要提前啲浸到透為止。嗱，咁葱咧，我哋就要葱白嗰橛咧，呢橛你就可以拎嚟，另外就切佢粗粗地粒咁樣啦。葱葉就放喺度先。椒啦，紅椒，然之後打橫再將佢切粒粒嚇。啲蒜咧，將佢定切咗佢，切咗之後破開佢得啦，逼佢咧，佢個殼就出嚟㗎，個衣啊可以出嚟嘅。咁啊，將啲蒜咧用個刀背剁下佢。好，咁啊反翻個刀鋒，打橫打蒜下佢。好。切一片薑出嚟，過嚟用個刀背剁佢，反翻個刀鋒，打橫切碎佢，剁碎啲嚇，薑就少啲嚇，蒜嘅1半度嘅啫。好，我哋燒熱個鑊，佢有少少煙啊，調翻個細火頭，唔使咁猛嘅。好，我哋落油落去，好 ，OK。啲紅葱頭炸香佢先，因為葱頭咧比較襟炸嘅嚇。咁葱頭慢火炸香佢，炸啲葱頭油嚇。見到有少少變黃，咁就可以放2/3嘅蒜落去。薑蓉可以放晒落去。仲有1/3嘅生蒜同埋啲葱青咧，就放落碗度先。因為好嗱，爆到有些少焦黃就得啦嚇，關火，將佢畢落嚟度嚇。好 ，OK 咯喎，嗰啲葱青唔使炸嘅㗎。好，先放1湯匙嘅生抽落去，燉一陣，關咗機冇開嚇。放咗1湯匙嘅生抽。放咗1湯匙嘅蠔油，放咗半湯匙嘅魚露，就依家咁樣嚇，撈勻佢，加幾粒呢個紅椒落去嘅，少少。咁啊有魚露咧就唔需要放鹽噶啦。如果你冇魚露咧，可以加些少嘅鹽花，唔好放多喎嚇，放多嘅鹹嘅，因為嗰啲花蟹佢本身有鹹味嘅，要控制好，鹹咗冇咁好食噶啦。OK， 粉絲咧我哋要撈少少嘢落去先得嘅。放1湯匙落嗰啲粉絲度嚇，撈勻佢。好，咁薄薄一層 ，OK。呢兩隻係好靚啊，夠晒老啊！嗱，又講下揀蟹啦嚇。
啲蟹咧，你見唔見啊？有幾橫紅色嘅，夠晒老身啊！呢啲蟹嘅。好，我哋先開水，將啲蟹咧擦一擦佢先，因為佢都幾邋遢下嘅嚇，擦一擦個外殼，擦一擦佢。哇！乾淨企理，擦到佢暈坨坨啊！如果你翻嚟自己劏蟹咧，最安全嘅做法咧，用剪刀又好，刀仔又好，係喺呢個位啊，嘴嗰個位置，哇！中間個位置嚇，輕輕插入去。OK， 咁佢唔喐噶啦嚇，成身軟晒，又可以用剪刀嗱，剪一佢兩隻鉗落嚟。OK 啦，攞嚟你揾張紙啦，因為佢呢個咧好利嘅個嘴度啊，忍住下，剝開佢，好靚啊，超靚！呢度有個胃嘅，就呢啲咁一圈一圈嗰啲，我就唔要呢個好核突嘅蟹殼啊！呢個要剪一剪佢，尖得滯，剪一剪。呢啲腮啊，剪走佢。呢啲一嘢剪晒佢。清洗一下嚇，呢啲就唔湯咗啦。清洗，溫柔少少，唔好沖得咁犀利嚇。就咁好多泥嚟嘅，佢都揾個刷嘅，好靚啊，乾淨，好靚。OK。開咗佢嚇，開咗之後咧，佢好多刺嘅，最好咧削一削佢啦，佢好易吉親人嘅呢啲，好鋒利。用張刀，力度咧你就盡量控制好啲，太碎亦都唔好嚇。OK， 將佢破開佢先。好實淨，好靚啊！4隻爪嘅，咁你咪呢個位放開佢，就1開4。嗱，其實啲爪咧就冇肉嘅呢啲嚇，我哋就收一收佢啦。嗱，咁啊可以擺盤啦。呢一隻，呢一隻。個蟹殼嚇，放啲落去，蟹殼嚇，咁就擺好啦嚇。水滾放落去，冚蓋，大火蒸佢6分鐘。好，時間到。哇，醬到，加少少，呢啲都唔怕嘅，葱啊呢啲嘢嚇，輕輕過一過佢，10秒到啦，好，搞掂，我試下先，哇，你直試下先，哇，靚，銀絲都剛啱好啊，你太多咧佢哋冇汁啊，依家仲係有汁㗎嚇。啲蟹肉一梳梳嘅，好正。鮮甜嫩滑，好正。啲粉絲好好味。咁今日嘅影片就分享到呢度啦。有興趣嘅朋友不妨去試下，記得訂閱我頻道啦，順便點個讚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